早晨，我叫燕興啦，英文名係二玲啦。我係SK 傳道嘅門徒，同埋咧都係教會嘅同工。咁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分享上一個星期5月22號啦，我哋喺教會裏邊嘅五旬節聚會裏邊咧，神喺我嘅生命當中咧做一啲嘅工作啦，係幫我改變到咧我自己嘅壞習慣。咁首先我講下啦，就係嗰一日嘅聚會咧，就係好有聖靈嘅同在，因為當日咧我哋敬拜隊咧好用心嘅準備，咁就係因為我係同工啦，我喺 office 咧會聽到佢哋練習，佢哋嗰日咧真係好用心嘅去練習，佢哋嘅歌詞啦，佢哋嘅歌聲啦，都會咧去激動到我嘅心，就覺得咧我要更加嘅去敬畏，去守呢一個節期。就因為佢哋嘅用心啦，所以嗰一日嘅聚會咧真係好有聖靈嘅同在，好被聖靈充滿。我見到係唱每一首歌，即係聖靈咧嘅同在都好大。見到咧弟兄姊妹咧都同樣被觸摸啦，我都被觸摸啦。喺呢一個嘅氛圍底下，呢個好溫暖、好平安、好聖靈、好溫柔嘅同在底下，我真係感覺到咧好被咧觸摸啦，咁咧，但係咧，我過往咧，我對聖靈嘅工作咧，都會咧有一啲嘅框框，就係會覺得咧，即係好充滿嘅聖靈聚會咧，都會有大家會跌倒啊，會大喊啊，會大笑啊，咁呢啲嘅狀況。咁但係嗰日咧，好聖靈好溫柔，佢嘅同在好溫柔，好平安嘅喺我哋嘅裏邊，咁都打破咗咧我對聖靈嘅工作嘅睇法。原來唔一定咧要經歷轟轟烈烈，但係聖靈一樣可以佢嘅大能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所以就見證到咧神就係好有能力，神唔係按照我所諗嘅，神咧係咧按照咧佢自己嘅大能去運行。咁喺當中咧，我覺得咧好有聖靈嘅同在啦。咁同樣咧都有真理啦，就係咧今年咧都係加插咗呢一個讀神嘅話語嘅時間，就係讀加拉太書第5章16節以下嘅經文，就係講到咧情慾同聖靈相爭，聖靈同情慾相爭，都會為着一啲咧我哋生命當中有一啲情慾嘅事啦，會攔咗咧聖靈喺我哋生命工作，所以有時就會感受唔到聖靈，或者有啲嘅一啲唔好嘅問題，我哋冇辦法咧自己解決，就係咧。我哋需要去認罪啦，嚟到神嘅面前，同樣咧都要咧去俾神空間，即係我哋要剔出生命當中嘅污穢，讓聖靈更多空間咧能夠係進入我哋嘅心裏邊。咁我都咧真係隨住聖靈嘅感動，我都即係睇見自己生命好多嘅低處，好多嘅唔能夠，好多嘅即係唔能夠與神心意對齊嘅事啦。所以咧我都好用心嘅去認罪啦。咁當認罪過後咧，聖靈更大嘅充滿喺呢個聚會嘅裏邊。咁咧，當師母咧喺台上面，佢要追求，佢就咧去好竭力嘅去追求咧。佢就呼籲咧弟兄姊妹，如果咧你喺讀經啊，喺聚會嗰度咧，你唔能夠專心，唔能夠專注嘅，其實咧係有啲嘅壓制喺你嘅生命當中，要竭力咧去呼求聖靈咧，要擺脫呢一個嘅壓制，要讓聖靈咧更多嘅能夠咧喺我哋嘅生命能夠得着自由。我聽到呢一個嘅時候咧，我好感動，同時咧我都喺個聚會度，我都好竭力，因為其實身為同工嘅我咧，我都有啲即係不為人知嘅一面，就係咧我讀經啦，或者我喺個聚會裏邊咧，其實我都好容易分心，我讀經咧都好容易咧，即係都真係咧就對神嘅說話咧就好容易飄咗去嘅，諗咗其他嘢噶啦。咁所以咧我都好竭力去呼求，咁咧就跟住咧就去繼續去聽神嘅聲音啦。咁嗰個聚會咧就係一個好溫暖、好平安、好有愛同埋接納嘅氛圍底下咧就完結咗。就雖然咧冇轟轟烈烈，但係神嘅工作咧真係有藉住咧我喺嗰陣時嘅呼求咧有成就喺我嘅身上。我點樣體驗到咧？就係咧嗰一日完咗聚會嗰個禮拜咧嘅星期一。咁咧我就要我先講下我自己，其實未係經歷呢個嘅五旬節被聖靈充滿之前係點噶啦。咁其實咧我就有一個咧壞習慣嘅，就係一個嘅唔好嘅習慣啦，唔良好嘅習慣對我生命冇益嘅，就係咧我好中意咧睇韓劇噶，我好中意睇韓劇。咁就因為咧喺咁呢一個嘅習慣幾時形成咧？就係喺疫情期間啦。咁嗰陣時咧，大家都我即係喺公司裏邊咧都會需要 work from home 啊，需要居家隔離啦。咁我屋企咧冇嘢做，咁我就去睇咗當陣時咧好紅嘅一套韓劇啦。
咁咧嗰套韓劇真係好紅嘅，叫愛的嘟嘟咁樣啦。咁咧就係講一個朝鮮軍人愛上一個南韓有錢女咁樣。咁我就好俾呢個劇情吸引，咁我就咁我於是就覺得哇，原來韓劇好好睇嘅喎，咁樣就可以娛樂我啦。咁樣又冇乜嘢啊，娛樂嚟嘅啫。咁所以我就每一日都去揾韓劇睇，我就發現咧，我就開始咧變得咧對呢一樣嘢有一種吸引力喺我個生命當中，我就被呢樣嘢吸引，於是我係每一日都需要睇嘅，每一日咧都會睇下咧有咩韓劇更新啦，跟住如果韓劇冇更新咧，可能就要揾翻啲舊嘅劇嚟睇啦，可能10年前嗰啲劇咧我都會揾翻嚟睇啦，係啦，咁啊就會去滿足自己咧嗰個嘅打發時間啦咁另外咧咁就係咧咁直到我做咗同工啦，做咗同工咧，我就發現咧，即係我繼續去維持呢個習慣啦。我做咗同工之後咧，我就要為人去禱告噶嘛。咁我禱告嘅時候咧，我有幾次嘅禱告咧，我都發現咧，我去為人禱告嘅時候咧，我個腦裏邊會彈出一啲韓劇嘅劇情。咁我就覺得唔得啦，大件事啊呢件係啦，因為咧我嘅先知禱告，我話我其實嗰陣時我都呆咗，跟住咧我就覺得呢件事唔得啦。原來咧我睇韓劇咧影響咗我，咁另外咧影響得我都幾深啦。咁另外咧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講過我讀經唔能夠專注啦。咁但係我係一個咧讀緊學房嘅神學生，我係要追進度噶。我每一段嘅即係我每一年我都要讀經，要係有一個追進度。咁我記得我有一次我要點樣追進度咧，即係我一定要改變噶嘛，我一定要去讀神嘅話噶嘛，我就係要咧去放工嘅時候咧，我要拎住自己本聖經啦，我要去圖書館去讀聖經嘅，係因為咧我喺屋企咧會好容易咧就想去睇劇啊，咁我就會咧將時間花咗喺啲唔應該花嘅時間上面，咁我就去如果我個進度咧好落後咧，墮後得好緊要咧，我係一個星期咧係要去足4日噶，因為我要追進度啊，咁咧係去到咧連我個 friend 咧都忍唔住問我，佢話你一個星期啲人唔知你去讀經嘅話，啲人仲要差啲都以為你睇中圖書館個實 Q 啊，咁樣講啊。係啦，因為我要追進度，咁因為我想講呢一樣嘢就係我要花好多嘅氣力去戒咗呢一樣嘢，咁啦我都用咗自己嘅方法啦，咁咧但係咧係聖靈好好，佢知道我裏邊嘅需要，我靠住自己唔能夠，咁我經歷咧5旬節咧被聖靈充滿嘅時候，聖靈咧就真係咧聽到我嘅呼求。我咧喺嚟咗嘅即係過咗去嘅星期1咧，我就要去過香港啦。咁過香港去探病咧，我每一程嘅車程咧都大概有45分鐘。咁45分鐘其實真係冇嘢做噶。咁平時嘅我咧就可能會去碌手機，跟住就睇下咧有咩最新嘅韓劇啦，又或者係有啲即係或者係直接睇韓劇啦咁樣。但係咧我發現咧，我今次冇喎，我反而咧係對屬靈書籍有一個渴慕喺我裏邊啊，即係之前係冇嘅。跟住我就打開我嘅電子書啦，就去睇屬靈嘅書籍啦。跟住我就對呢一個嘅改變咧，我覺得點解咁特別嘅咧咁？但係我都不以為意。咁接住咧，我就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我每一日都好習慣㗎。我自己琴晚都測驗過，我真係好習慣。我琴日先講完見證啫嘛。咁咧，但係咧，我琴晚翻屋企一翻到屋企第一時間就好想去攞個 iPad， 但係咧，即係攞個 iPad 其實就係睇韓劇。咁但係咧，我都去聖靈提醒咗我啦，我都冇去做。即係我想講嘅就係我咧由疫情嘅時候去中意睇韓劇。如果21日會成為習慣嘅話，我有72個21日，所以我真係成為咗好習慣嘅一樣嘢。咁所以咧但係咧我發現咧星期2、星期3嘅時候咧，我冇咧再去我都有繼續碌嘅，但係咧韓劇對我嘅嗰一個嘅吸引力咧已經冇咗啦。我就覺得唔能夠吸引我啦，即係，但係咧我反而咧就係拎起我書架上面我嘅一本禱告嘅書，我就咧去邊禱告就邊去做一啲嘅運動啦咁樣，跟住咧越去禱告，跟住咧就越去為別人禱告咧，就即係神去充滿我啦，我就發現我呢一個改變好大喎，我冇用好
用力嘅去掙扎，我咧就對呢一個睇韓劇呢個習慣咧，我就搣甩咗咯。所以我好感謝主聖靈咧，真係有聽我嘅禱告，佢咧願意咧即係聽我嘅呼求啦，讓我喺一啲我唔能夠改變嘅壞習慣上面咧，加能力俾我去改善自己啦，可以咧係更新我嘅生命啦。咁咧，我喺預備完呢一個嘅見證嘅時候咧，聖靈都提醒咗我一樣嘢，就係咧我係曾經啦同神咧去問過神，同神講過，我話自從我做同工以嚟咧，我就苗圃8福裏邊嘅聖靈充滿咧，我都需要去講見證。咁但係咧，我已經講咗2年，都係一樣嘅內容。我都覺得我喺聖靈嘅即係呢一個嘅經驗裏邊咧，我冇更新。我真係下次如果再講，我真係講唔到落去，即係都係咁樣。但係咧，神咧藉住今次五旬節嘅聚會，聖靈去更新我，佢再一次咧真係咧去證明咧佢係活噶，佢係一直嘅去更新我噶。所以咧，我如果真係再有機會咧去被揀選嘅話咧，咁就可以咧即係再有新嘅經驗咧去榮耀佢，去證明咧神係有真有活，係聖靈嘅更新喺我哋嘅當中。係啊，感謝讚美主，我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神。